大家好，我係湯圓啊。今集咧同大家一齊咧去一個咧近排都幾火熱嘅地方。咁因為有一次咧，我就坐完高鐵啦，返肇慶，咁跟住咧揸下車去入油。咁咧跟住就經過咧一個地方喎，哇！見到咧燈光火猛，咁入完油之後就兜咗個圈啦過去，咦？發現嗰度，咦？有啲新嘢喎，咁於是乎咧，咁跟住咧又同朋友食飯嘅時候，佢哋都講起呢度唔錯啊咁樣，咁於是乎咧今晚咧我就揸車過去咧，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呢個新地標啊！咁咧而家咧我就準備咧現陽大道啦。咁由屋企出發，咁啊準備咧陣燈位就轉左就去喜來登個方向啦。睇下朋友仔，你哋估唔估到呢個新地標咧係點咧？係啦，咁啊而家亦都俾其他網友，如果你未嚟過肇慶，咁啊亦都睇下咧我哋嘅肇慶嘅夜景啊，絕不遜色，而且咧清靜得嚟又靚，係咪？環境空氣又好，咁啊我哋好珍惜呢個地方啊，咁啊愛上咗佢啊，又唔會太熱鬧，咁啊想靜靜地行下公園啊，吸下新鮮空氣。附近新區咧都已經有好幾個公園啦。咁我哋咧而家車頭向右手邊望，好多燈光火猛，右手邊咧最近我哋咧就係喜來登酒店啦。如果大家新嚟肇慶，最近我哋高鐵站啦嘅最熟悉嘅就喜來登酒店啦，就喺我哋右手邊啦，係啦。咁佢而家好多啲，因為多咗啲體育城市喺呢邊搞啊，咁啊都入住率都提升咗唔少啦，比以前。好啦，咁啊，我哋喺橋過咗橋之後咧，我哋就會準備轉左，哈哈！睇下大家有冇去過，或者估唔估到我去緊邊？好近咯，應該咧大概幾分鐘，1分鐘到啦就會到噶啦。咁而家我右手邊就係喜來登啦，左手邊大概係而家望到11點鐘位置咧，叫康耀花園啊，咁係一啲叫回遷房嘅嘢，喺珠海好多地方都會有回遷房嘅嘢。咁嘅意思即係話咧，即係佢可能拆咗條村，政府徵地拆一條村，咁補償翻俾村民咧，就起咗啲樓，咁可能咧就按照佢哋每家每戶嘅面積啊，或者人口等等啦，咁配翻幾多套房俾佢哋。咁所以呢啲咁嘅回遷房就係康耀花園呢一邊啦。咁佢有幾個區域嘅添啊，咁我哋咧而家最11點鐘位置見到呢一個咧就係最早期起好嘅，咁啊較後邊咧就喺我哋停車嘅位置咧就係康耀花園嘅東西區啦，咁嗰邊咧就係新啲嘅，再起得新啲嘅。咁啊其實佢康耀花園嘅對面咧，陣間我哋應該會轉咗彎之後嘅左手邊啦，咁啊一路行一路講啦。咁應該住喺肇慶嘅街坊應該都熟悉呢邊啊，尤其是住新區。不過咧，唔知你哋有冇過嚟呢邊留意到呢個新地標？哇！燈光火猛，好熱鬧，好超㗎。係啊，見到都俾佢吸引咗。好啦，而家我哋咧，我右手車嘅右手邊啦，就係康耀花園啦，即係嗰啲回遷房，以前村民住啊。左手邊咧，大概而家左手邊11點鐘位置咧，就係招商依雲水岸啦。我都知有啲香港嘅朋友仔都買咗呢一邊嘅招商依雲水岸嘅，咁所以都好近你哋啊！呢邊個新地標咁從此咧，我哋宵夜嘅地方咧就再近啲，又有一個地方俾大家選擇啦。咁好啦，去到依雲水岸咧嘅，見到佢嘅尾端啦嚇，咁我哋就準備轉右啦，就係大家望到我而家車頭係啦，我哋咧係轉右。左手邊11點鐘位置見到呢啲燈光火猛啦，係啦，左手邊咁 anyway， 我停咗車先，再介紹俾大家睇下先，拍低架車先。好啦，就係呢個康耀花園啊！哇，啲牌咧整到好靚啊！我愛新區咁地圖顯示就係你肇慶
新區康耀花園嘅西區啦，呢度喺頭嗰邊啊，近依雲水岸邊係西區啦，再向前行，而家我隻正前鏡頭嘅正前方就係東區啦。咁而家由西區咧行到去東區，係啦，我停喺車嘅左手邊，你睇下，哇，燈光放馬，開咗好多食店啊，而且因為而家天氣涼涼地啦，又唔熱，最適宜咁樣坐喺戶外咁樣咧，一班人咁樣傾下偈啊，食下嘢，哇，好舒服啊，好超好舒服啊！人又唔多，因為我而家呢個時間都上早啊，咁啊聽街坊講咧，越夜就越多人，唔好以睇而家咧好似冇乜人，因為我而家咧大概應該係夜晚6點半7點左右啦，係啦，我唔記得咗嗰晚，因為呢個之前拍低啊，咁我哋今次咧就嚟到呢度啊，最佳拍檔，醉酒嘅最佳拍檔，係啦。而家唔知點解啲牌咧，佢係影嘅時候影唔到嘅。好啦，咁我哋3個人咧就叫咗3碟嘢食，先嗌個米粉啦，俾同大家食下13蚊簡單嘅蛋炒米。唔係好油膩，好乾爽，跟住嗌咗半打現烤生蠔，哇，肥嘟嘟嘅喎，個隻都，大家睇下嚇，絕對係睇個質量啊、新鮮程度啊冇問題啊！影埋俾大家睇下，真係夾上手大隻嘅喎嚇，落咗好多蒜蓉去烤啊，好香熱辣辣，好新鮮，唔係細隻嗰啲啊，好味道。食下先，好入味啊！好新鮮，好滑啊！呢隻仲大隻啊！哇，好多蒜蓉啦，啲蔥啊，咁烤到熟噶啦，嗰個熟嘅程度又唔會太生，又唔會話過熟，唔會韌啦，好新鮮，都食到一啲生蠔嘅味道啊！肥嘟嘟㗎，哇！好快咧，一日2隻就食咗啦，跟住嗌咗個炒菜啦，蒜蓉炒菜啦，咁啊，大家睇下個餐牌，絕對唔貴啊！好啦，咁食飽咧，就由東邊啦，最盡頭嗰度行返轉頭俾大家睇下成條街咧，佢開咗咧有啲咩鋪頭，咁大家咧有時間咧，即係過嚟晚飯宵夜咧，即係一個好地方啊！又近我哋新區啦，跟住又多嘢食揀啦，又即係又方便啦，泊車泊低架車行埋去就食到。咁佢好多嘢食嘅，有大家見到有啲茶飲啊，即係飲檸檬茶啊、咖啡啊。咁跟住有頭先食最佳拍檔嗰度食下生蠔啊、啲小炒啊，跟住亦都有飯店嘅，即係有一啲真係有魚缸啊。頭先喺我哋啱啱落車咧，如果我哋向翻啲康耀西區嗰邊轉角行過去咧，即係 coffee shop 嗰邊咖啡店嗰邊再行過去咧，佢有間就即係好似酒樓咁嘅，有個魚缸喺出邊嘅。咁啊，大家如果想話食再豐富啲有啲新鮮嘢，多啲種類嘅，咁佢一啲好似酒樓式嘅經營嘅餐館都有嘅。平貴任君選擇，亦都有甜品鋪嘅。咁所以一條街咧，應該咧都滿足到大家幾個願望啊。咁所以你譬如一晚嚟食燒烤，第2晚可能食魚食大排檔又有得閒無事咁想飲杯嘢過嚟又得下餐煲仔飯又有，食雞煲嘅當然有啦，打邊爐又有啦。咁大家可以過嚟發掘下，有啲你發現好食嘅都分享下，喺留言俾我哋啊，等大家咧都可以支持下或者幫襯下。咁而家我食完都好早嘅，因為食咗3碟嘢真係好簡單啊嘛。咁夜晚咧食到個炒麵、炒米粉，咁一人2隻生蠔，咁食一條菜咁就夠啦。夜晚咁散下個步，
咁啊翻屋企睇下電視，唉，好舒服。依家呢個天氣真係最正啊！肇慶嚟講真係最正呢啲咁嘅天氣，涼涼地又唔凍，遲啲想食羊啊，凍啲食羊啊，咁又可以過翻去保利嗰邊啊，食下烤羊啊，任君選擇又新鮮，真係好超，又唔會話密質好多人啊。咁呢間茶飲店啦，飲下嘢相正，大家可以喺大眾點評啊，或者美團嗰度呢睇下啲介紹，或者睇下啲優惠啊，再過嚟試下啦。咁呢邊真係，因為始終回遷房呢人口多啊嘛，聚集啊，咁所以呢可以支持到佢哋呢，亦都村民啊開間鋪喺度都方便啦，係咪啊？方便翻屋企，方便打理嚇。所以我頭先講話有間可以大排檔，咁就係而家鏡頭直望行向嗰個方向行呢，就有啲有魚缸嘅，好似酒樓咁樣嘅。好啦，今次呢行街呢食嘢，又發現啲，我覺得係開心大發現啊！影俾大家睇，哇！呢把呢真係雙輪驅動嘅雙風扇啊，雙頭風扇，哇！呢個創作真係正啊！大家得閒行下，好多新發現啊喺國內。好，今次分享係咁多，下次再同大家傾過，拜拜。